琴日就發現咗一個超邪惡，亦都超好食嘅火雞麵。咁係咩咧？先係買咗一個4重芝士嘅火雞麵，但我要再加料，加咩咧？加蟹柳，同埋再加大量嘅芝士。首先一樣嘢就係整咗個麵底先，一次過一手太黐晒啲蟹柳落去先，跟住加水。正常咧，佢肯定係等3分鐘噶啦。等個麵得嘅之前就搞芝士，咁冇理由成條芝士車落去噶嘛，係咪先？切碎佢先。呢個時候個麵差唔多 OK 咧，隔水。隔完之後，就將呢啲頭先整過晒嘅芝士切碎咗噶嘛，掉落去，唔使理嘅，全部車晒落去。掉晒啲芝士落去之後，擺入微波爐嗰度，輕輕叮一陣間。嗱，叮到呢個咁上緊，好，跟住然後將佢裏邊原先嘅配料。4重芝士嘅芝士粉，一次過芝士粉，哇！我就 feel 到呢個好邪惡呢個麵，跟住然後就撈勻佢。呢個終極嘅芝士火雞蟹柳麵就完成。你睇啲芝士，你睇啲芝士，你睇啲芝士，你睇啲芝士。食啖先，好味，可以試下。因為其實加咁多芝士咧，冇咁辣嘅，食嘢唔好嘈住我啦。